隻地都斬咗嚟睇冇後龍嘅就做啲嘢。咦？乜佢哋講嘢啲聲咁得意嘅？哦，佢哋都係因為喉癌聲者嚟，所以當佢哋傾偈嘅時候，都要借助呢一啲助講器。為咗使呢班朋友能夠互助互勉，所以有關方面咧，最近成立咗一個叫做新星會嘅組織啦。其實呢類組織喺世界各地都有㗎啦，諗落對佢哋嚟講都幾有幫助㗎喎。起碼每個月都有聚會，等大家識多啲朋友，多個人傾下。點止啊！佢哋仲可以交換下經驗添噃。嗱，好似可以傾下呢類助講器點樣操作效果先至最好啦。有一個問題就係應該點樣去收？事關呢類機啊，唔平㗎，價值成4、5千蚊一部㗎噃。哇，都幾貴㗎喎。不過佢哋假如能夠學識用食道發音，但係乜都假嘅，最緊要係各界人士對佢哋嘅鼓勵。我哋成立呢個會咧，就係嚟到社會人士知道我哋受咗癌症，失咗聲音咧，都有架機能夠幫到。如果家庭間咧唔用機講咧，就用食道去發音講，食道發音咪用機講，使到咧，因為我哋自動開咗喉嚨之後咧，我哋與呢個家人啊同埋社會已經交往咗啦，家人都諒解我哋，朋友亦我哋係一個怪物，喺社會上受到各方面嘅人對我哋有一種歧視。我問我哋啊，相信新星會嘅設立，肯定會為佢哋帶嚟一定性嘅幫助。一陣間咧就唔好走住。